好，歡迎翻嚟我嘅 channel 啊！大家應該留意到咧，我轉咗個 background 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屋企嘅客廳啦。咁呢個我初嘗試啦，就試下喺呢度拍睇下點樣，仲專登擺咗一個好靚嘅背景喺度俾大家睇啦。咁今日呢條片咧，其實咧就係想同大家分享一啲我嚟到呢度之後發現嘅一啲好物啦。咁其實唔係嚟到英國之後，有好多嘢都唔係英國有嘅，其實有好多嘢係全世界都買到嘅，咁就純粹係即係咁啱覺得好用，就嚟同大家分享。咁如果大家都有興趣嘅話咧，就睇落去啦。係啦，咁其實咧大家都知道我嚟咗英國啦，但係其實咧我嚟英國，因為我係個行李係得23kg 乘以2啦，咁所以其實咧我可以帶過嚟嘅嘢咧都唔多嘅，咁所以變相咧我有好多嘢咧都係冇帶過嚟，包括係化妝品啦，同埋我嘅香水啦，其實我好多都係冇帶到過嚟，咁所以嚟到呢度之後咧我就需要重新去採購我嘅香水同埋一啲化妝品啦，咁就因為咁樣而發掘咗好多我好中意嘅嘢，咁所以就好想同大家分享嘅。咁第一樣同大家分享嘅呢，就係香水。我諗我之前都冇同大家分享過我中意嘅香水啦。其實我係本身係一個好中意收集香水嘅人啦。我喺香港可能有30-40支香水，但係我帶過嚟嘅其實係得2支。咁但係嚟到呢度之後呢，我又突然間唔中意嗰啲味喎，咁所以我又重新喺尋覓覓咁樣。咁咁啱呢，喺呢度之後，我有個好朋友，咁佢呢就又係好中意玩香水，咁佢就同我推介咗一啲唔同嘅味。咁我又成日得閒就去 Selfridges 嗰度試香。咁終於呢，即係試咗大概1-2個禮拜之後呢，就俾我揾到一個我真係好中意嘅味，就係呢一個 Portrait of a Lady。Frederic Malle 嘅，咁 Frederic Malle 係一個，即係我諗係咁讀啦嚇，佢係一個沙龍香嘅牌子啦。咁呢一個創辦人咧，佢就係個中文譯名啦。呢一個牌子叫香水出版社咁樣，咁就係專門揾一啲出名嘅調香師去調一啲自由度比較高嘅香水，咁就係個調香師自己中意嘅味道，而唔係一啲品牌嘅限制之下咁樣。咁呢一個 Portrait of a Lady 咧，第一次聞嘅時候咧，我係唔係好識欣賞嘅，真係好香。第一次聞嘅時候，我會覺得玫瑰，但好似冇玫瑰味。但係咧，越聞越上癮，越聞越上癮。佢係一個一開始咧係會有一啲好似果香嘅味啦。慢慢咧就會有啲玫瑰味滲出嚟，然之後去到中後段咧係會有一啲焚香，即係好似廟嗰啲燒香咁樣咧，有一股舒服嘅木調出嚟。而呢一個味道係令我覺得好安寧、好舒服。但係我知道有啲人係好唔中意，但係我每一日咧聞呢一個味咧，我每一日都愛上我自己咯，真係好好聞，真係好香，哇！真係好香呢一個味。我自己咧係非常之中意，而且我好中意佢留香留嘅時間咧係好耐。有陣時噴完之後啦，你瞓覺啦，個枕頭都會有嗰陣味，跟住我就會好中意擁喺個枕頭度，好香啊！真係咁樣。咁呢一個味其實係一個比較有氣勢嘅味，佢唔係甜，即係唔係甜梅嗰啲味啦。咁我諗因為隨住我年紀都越嚟越大啦，我自己嘅經歷都多，我諗我越嚟越中意一啲層次比較豐富嘅一啲香水。咁呢一個呢個層次係好豐富，因為呢我嚟到呢度之後真係試咗好多唔同嘅沙龍香啦。咁有好多香水一聞落去係好香，但係呢你會覺得個後勁係好似冇咗咁樣，又或者佢就係香，但係就係得好單調一種味。而呢一個香水呢，係你噴完之後，你全日唔同時間呢，你都會有唔同嘅感覺，而嗰啲感覺全部都係好嘅，同埋呢係可能做下嘢，突然間哇咁香嘅，原來係自己啊咁樣，之後就哇好好聞。唯一嘅缺點就係佢真係好貴啦，佢喺英國係
100ml 嘅 size 係要290磅，即係接近港幣2900，咁我唔知道香港賣幾多錢啦。咁呢一支我好幸運啦，當時揾到有人係出二手，咁就用一個相對比較廉價嘅價錢去買咗。咁本身我都好苦惱，用完呢支之後點算呢？咁樣，但係我又好幸運，我個好朋友呢喺我生日嘅時候呢又送多咗一支俾我，咁所以呢我就唔使鏡錫住咁噴，因為我本身係好中意佢，但我又唔捨得日日噴喎，咁所以就會慳住啦。但係自從呢我有1.5支之後呢，我就每日都好似起勢咁噴咯，而且呢就算我買咗好多唔同嘅香水啦，我每一日最後都係揀佢嚟噴咯，所以呢個真係我超中意。但係你哋真係要去試咯，因為香水真係一個好個人嘅一件事。好，咁第二支香水我要推介嘅呢，就係呢一個 Memo 嘅 Inner。呢一支香水其實都係我個朋友推薦嘅，甚至乎我係買呢一支先過 Portrait of a Lady 先嘅。咁當時吸引我嘅呢，就係呢一支香水咧，簡介話佢一個桂花茶味。咁我自己本身好中意飲茶啦，咁我覺得哇有茶真係好浪漫啦咁樣，於是佢試噴嘅時候呢，第一下真係覺得哇香到爆啊！噴喺呢度先，係啦，第一下呢，你會覺得佢係一股好清香嘅一個花香啦。甚至乎呢，我呢一支香水啦，我噴出街嘅時候係試過俾陌生人問你支香水係乜嘢咁樣，係真係一個好出嘅味。但係缺點係呢，自從我買咗呢一支之後呢，我就冇咁中意佢。原因係呢，呢一支呢係前中後調呢都係好香，而呢一支呢唔知點解去到中後段呢會有一股我覺得有少少九唔搭八嘅味出現咗，即係佢一開頭好香啦，但係去到下晝嘅時候，我就會諗咩味嚟㗎？嚇，係我嘅味嚟㗎！之後就有啲覺得好似不能接受咁樣，咁所以我而家係少噴咗好多嘅。咁但係即係因為始終都買咗100ml，咁如果可能見一啲人唔係好重要，咁可能我就會噴佢咯。咁但係我而家日日返工都係噴呢支咯，因為我唔係成日出街咧，我 work from home 嘛。咁如果我出街嘅時候咧，我就會想自己嗰一日係即係好有自信啊，或者好有氣場啦。咁呢一支絕對係一支超勁氣場嘅香水，係冇人可以忽略你嘅存在，甚至乎你走咗之後咧，嗰一陣味都會仲喺度，而係一陣好似寺廟嗰啲燒香，但係又唔係好 strong。總之就係好香啦。咁呢兩支就係我推薦俾大家嘅香水啦。其實Inner 都係香嘅，但係我諗好個人啦，即係睇你哋中唔中意。其實呢一支都係推薦嘅，只不過個後調就相對弱咗少少。咁如果5分滿分呢，呢一支我會俾5分佢。呢一支呢就係3.5分啦。好，咁然之後接住落嚟就係一啲其他嘢啦，就唔係香水，就係 supplement 嘅部分。咁就有一個係英國買嘅 supplement 嚟嘅，呢一個 Boots 嘅，叫做 Life Friendly Bacteria Plus Women's Health Support。咁我好中意呢一個 supplement 到咧，我已經推薦咗我啲朋友都買啦，因為咧佢係好平，只係12磅，而且經常有 3 for 2嘅優惠啦。咁折完之後可能更加平啦。咁而且咧佢唔單止係有益生菌啦，佢仲加入咗一啲對女性健康好好嘅嘢。咁其實 Boots 呢一個系列咧，除咗黃色咧，仲有其他色，即係有好多唔同嘅嘢啦。咁但係我中意佢就因為咧，我有一次就嘗試想揾專門 for 女性嘅 supplement， 咁但係專門 for 女性嘅 supplement 咧，可能要譬如20磅咁樣。咁但係呢一個咧，我睇過佢成分，佢係有齊晒所有嘢，但係平一半。咁所以我就揀咗佢嚟用啦。而佢係真係有效咯。尤其是我哋係女仔嘅話，有陣時你哋都會知道，即係有陣時可能夏天啊或者熱噏住啊咁樣，有陣時自己嘅隱私部位咧係會有一啲唔舒服嘅情況啦。但係咧食咗呢個之後咧係完全冇啦，而且佢亦都唔係嗰啲好勁嘅益生菌，咩食完之後就會令你即刻屙嗰啲唔係。但係咧你會 feel 到你個腸胃咧係真係好咗好多，咁所以我都推薦。咁佢後邊其實 for 女仔
嘅成分就都係有 Cranberry 啦，同埋有一啲專門 for 女仔嘅一啲益生菌咁樣，係啦。咁我就推薦大家，如果去開英國啦，或者都係住喺英國就買呢個，因為你好似即係一箭雙雕咁樣，即係你買一樣嘢，但係可以達到兩個效果，咁我就覺得非常之抵啦。推薦。第二樣嘢咧就係一個日本嘅 supplement 嚟嘅，呢一個。我諗呢一個係一個相對冷門嘅 supplement 啦，冇見過有人推介，亦都冇見過有人講。我亦都係上年無聊喺日本旅行嘅時候見到，咦，試下先咁樣，因為佢話去水腫啊嘛。咁我其實我係好容易腫嘅一個人嚟嘅。咁呢一個咧仲要係好貴嘅喎，佢係得呢一個包裝啦，14粒，唔係14粒，14次，淨係可以食14次，每次食3粒。一袋我記得好似係2000yen 左右咁樣啦，咁變咗相對嚟講係貴嘅，所以咧係唔可以日日食㗎，因為太貴啦。即係同埋有陣時，如果你覺得水腫，可能你飲咖啡個效果都好。但係呢一個咧就係貨，如果你第二日真係有一啲你覺得係好重要嘅約會，或者哇你嗰一晚真係覺得自己食咗啲好鹹嘅嘢啊，而你聽日又想靚嘅話，食3粒呢個咧。真係可以去水腫，其實唔一定要前一晚。譬如好似我今朝咁啦，我覺得自己隻眼有啲腫，我就即刻拍3粒，跟住大概過咗2個鐘之後，我 feel 到自己隻眼已經係消咗腫。咁所以呢一個如果有同我一樣有一啲水腫困擾嘅朋友呢，我都好推薦大家試下嘅。好啦，咁 supplement 都推介完啦，接住落嚟就係一啲化妝品嘅環節啦。咁嚟到呢度之後呢。因為天氣唔一樣，始終原本我喺香港用開嗰啲化妝品呢，嚟到呢度之後呢，都未必樣樣嘢都好啱。尤其是可能我本身都有好多好好嘅碎粉啦，我有 Clé de Peau 啦，我有其實我全部牌子嘅碎粉都有，但係唔知點解可能因為呢度太乾咧，全部都會即係好似好起皮或者即係好乾咁樣龜裂嘅感覺喎。咁就令到我覺得好苦惱啦，即係無論係碎粉啦、粉底啦，定係遮瑕膏咧，全部原本喺香港用緊嗰啲咧，都係唔可以繼續用，都要重新去尋覓咁樣。咁所以尤其是係碎粉，因為咧可能好不容易搽咗遮瑕膏啦咁樣，結果上完碎粉之後咧，風一吹你就覺得好似成塊面又裂開咗咁樣。咁於是咧我就有一日我心血來潮見到咁啱 Boots 喺度做緊特價。就見到 NYX 咧呢一個牌子嘅 product 咧就 3 for 2，定唔知買一送一定半價咁樣啦。咁我就買呢一支 Dewy Finish Makeup Setting Spray， 佢話就話係16 hour 嘅。佢有2款嘅，一個係 Matte Finish， 一個係 Dewy Finish。咁因為冬天啦，咁我就覺得係買 Dewy Finish 啦，同埋我覺得如果 Matte Finish 佢一定會有啲控油嘢，會令到我更加乾，咁所以我就買咗呢一個啦。我想講呢一個，因為香港都有啦嘛 ，Please buy it please， 因為咧佢係會令到你個面仲保持原有嘅光澤，而又唔會溶妝，但係冇16個鐘。我自己因為我本身個鼻都會出油，大概3-4個鐘啦。就會開始呢度出少少油，但係 OK 嘅，印一印佢，但係佢起碼可以 hold 住你咯。咁但係我估如果喺天氣熱啲，譬如香港嘅話，可能你哋要試下買 Matte 嗰一支。咁可能遲啲我都會買埋 Matte 嗰一支嚟試下。但係 so far，如果你哋皮膚係乾嘅，或者要去啲乾燥地方，用呢一個咧係真係好好，真係唔需要再用碎粉啦。呢一個係 set 得更加靚咯，新發現。而且更加令人振奮嘅係呢一支嘢咧，只係8磅咋，8磅啊！8磅是什麼啊？大家喺英國8磅唔係錢嚟嘅，係咪？咁所以真係非常推薦。咁第二樣推薦嘅化妝品咧，就係啱啱講到我嘅所有遮瑕膏嚟到呢度都係呈現一種龜裂嘅狀態，即係好核突咯，即係可能你啱啱上嘅時候你覺得 OK， 但係慢慢佢就會乾咗一忽咁樣，即係好唔好睇。於是我就做咗好耐 research， 到底乜嘢遮瑕膏係最潤、最保濕、最可以 hold 住而唔會乾呢？結果我睇咗好多 review 之後呢，又俾我揾到一支竟然又係 NYX 嘅遮瑕膏。
就係人人都推薦話咧，哇幾乾啊幾凍咧，呢一支嘢咧絕對唔會龜裂啊！佢係叫 Bare With Me Concealer Serum。咁佢之所以咁潤咧，就係因為佢入邊咧係有啲保濕嘅精華嘅。而我見到有人係分享咧，佢係直頭攞呢支嘢嚟當粉底用咧，都係好好。因為其實作為遮瑕膏咧，佢遮瑕度唔高，但係真係好滋潤同埋係靚嘅，即係所有嘢都係好好咯。價錢好平啊，可能都係10磅11磅咁樣。咁我已經哇，你睇下我用咗咁樣咯喎，剩翻我用咗起碼超過一半啊！日日都用佢啦。hold 得好靚，唔會無啦啦甩啦。當然亦都係for 天氣比較凍或者乾燥嘅地方啦。如果喺香港，如果出汗出油就唔好用呢一個啦。咁呢好平，同埋一支有9.6ml喎，真係非常之推薦。如果大家即係住喺啲比較乾燥地方，就可以試下呢一個啦。第二個遮瑕膏咧係我啱啱發現嘅，就係一個遮黑眼圈嘅遮瑕膏，因為我以前用開嗰啲係4隻顏色嗰啲遮瑕膏，即係要調色嘅。咁嗰一啲其實係我嚟調黑眼圈咧係好好，但係嚟到呢度之後咧都係會有一種會裂開啊，太乾啦。咁嚟到呢度之後又要揾一啲又遮到而又夠潤嘅咧，咁我又係睇咗好多人推薦之後咧，就揾到呢一個 It Cosmetics 嘅Bye Bye Under Eye Full Coverage Anti-Aging Waterproof Concealer， 係啦。咁呢一個咧，佢係哇未見過一個可以咁點講啊，咁絕啊！即係佢唔係流質嘅，佢係真係張住咁樣咧。等我擠俾你哋睇下，即係佢係好結身嘅。睇唔睇到？佢好結身啦，跟住好黐手嘅，咁咧佢就會好 stick onto 你嗰個皮膚上面，係全日都唔會甩咁樣咯。呢一支嘢大概20磅，都唔算平，但係都大支嘅12ml嘅有，咁所以我都推薦。如果大家懶咧，尤其是唔想調色嘅時候咧，呢一支咧就已經可以遮大部分人嘅黑眼圈。咁色號係20 medium， 係啦。咁呢一個個色號咧係 vanilla， 呢個色號係 vanilla。咁最後一個要推薦嘅嘢咧，頭先都有講到話，我嚟到呢度之後係換晒我所有嘅粉底啊、遮瑕膏啊、碎粉咁樣啦。咁最後當然要講粉底啦。咁其實我本身帶過嚟呢度嘅粉底咧，都係好好嘅粉底，咩 Suku 啊、RMK 咁樣，但係唔知點解去到冬天嘅時候咧，都係呈龜裂嘅狀態，即係完全唔 OK 啦。我唔知點解啦。咁我當時就好 desperate， 周圍問我呢度嘅朋友，喂，你哋用咩粉底嘅？點解你哋唔乾嘅？咁當然不排除我本身都係好乾啊，而家唔夠水咁樣。咁後尾佢哋推薦咗我好多唔同，但係我又即係我又當時我又唔係真係想買粉底，因為其實我係一個懶到出汁嘅人啦。我又唔想真係每日好認真咁樣上粉底，我淨係想有啲嘢好快手，返工嘅時候求其即係用一用咁樣。咁於是我就主力去揾 Tinted Moisturizer， 咁咧就俾我揾到呢一個 NARS 嘅 Tinted Moisturizer。咁我又係睇咗好多人嘅 review 啦，就話呢個 NARS 嘅 Tinted Moisturizer 咧就係最滋潤，同埋算係喺同類型產品入邊咧係最遮瑕度高嘅。咁我嘅色號係 Light Zero， 係啦。咁的而且確咧，我覺得佢係幾好。首先咧，我用佢咧係唔會龜裂啦，我覺得佢係滋潤啦，同埋佢嘅色號係啱我啦，同埋呢個再加埋呢個一齊咧係好夾嘅，係完全係 perfect match。咁所以咧我每日返工都用佢啦。佢一支有成50ml 喎，佛心價咁大支喎。有時你買粉底都係30ml啫嘛，佢只有50ml，竟然只係27磅，仲要成日都做 promotion。咁我唔知香港賣幾多錢，但係非常之推薦呢個 NARS 嘅 Tinted Moisturizer。如果大家都想揾一啲自然啲，又係唔係咁認真要化妝嘅嘢，咁我都推薦呢個俾大家嘅。
咁好啦，咁我今日嘅分享就係嚟到呢度啦，咁就係一個好簡短、好快速嘅分享啦。咁希望大家鍾意睇條片啦。如果大家有啲乜嘢想同我分享嘅話咧，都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嘅。咁好啦，今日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